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食玩點區。咁我依一排去咗英國去交流啦，咁我今次俾大家睇下個酒店嚟一次 room tour。Let's get started。首先一入門口就有個櫃啦，入邊有汽水，就有水，有夾萬、燙斗、衣架，仲有毛巾、風筒，跟住撐係依塊鏡，好恐怖。然後瞓覺嘅時候嗰邊見到有隻好似人嘅嘢，點知係自己。跟住呢度廁所啦，我個 room 仲漏咗嘅。呢度有個鎖，呢度有個暖爐，跟住有張凳上擺咗一啲枕頭啦，有部大電視，呢度又有副鏡，呢啲就係啲茶包啊、燈啊，跟住其他嗰啲都係雜物。跟住呢度有兩張凳，一張台，呢度有個電話啦，一張台。呢度原本兩張床，但係我將佢拼成咗一張床，因為瞓覺嘅時候已經碌咗落去地下，所以拼埋往二碌落去。咁呢度又有一個，就有張台啦。呢度燈上面都係盞燈。咁出邊個景就係望向教堂嘅。咁我哋今次嘅 room tour 就差唔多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See you guys。Bye。